嗱，各位觀眾、各位網友，話說咧，近排 CTVB 咧又幫中共背書啦，有咩紀念咩東江屎水輸入香港唔知幾多年啦，叫我飲水思源啦。首先，我講好撚多鑊啦。第一，你啲東江屎水品質極其差劣，賣俾我哋嘅，我仲要自己仲要潔淨佢搞呢樣搞嗰樣就好似嗰啲咩選舉咁樣，收費都唔撚少啦。然之後第二樣嘢就係你哋東江屎水係貴過你大陸其他城市9倍幾有多噶。以廣東為例嗱，依家可能有少少調整啦。依家嚟講咧變咗咧廣東咧就個零銀紙，而家香港有六個幾銀紙咁樣啦。但不過其實真係好撚奇怪嘅，點解我哋明買明賣，仲向你哋感恩呢？仲話咩飲水思源呢？你會唔會使嚟講呢？我中電就交你家族第一個如果港島嚟講，港燈咧就李嘉誠嘅。咁我問咁多位港島嘅觀眾網友啦，咁如果假如李嘉誠做港燈嘅，俾電你哋嘅，你會唔會向李嘉誠感恩你小心啲添你班友仔。咁李嘉誠好撚火你講錯一句開犯國安法添咁或者我哋九龍新界啦，中電啦，我哋會唔會感謝交流你農場或者交流你家族屌阿媽呢上面外嘢嚟噶嘛？仲要係咩重點就係仆街，你啲水又污撚糟，我哋過濾嘥唔少錢，仲有係貴價買你啲水嘅，仲要我哋向你感恩，你食咗屎未你？同你講重點係咩仲要我哋香港本身自己可以搞海水化淡廠嘅，就係當年簽咗啲戇鳩條約買啲東江水先萬劫不復咋。如果今日做香港大學皇帝我第一樣嘢搞嘅，肯定海水化淡啦，仲使買啲屎水咩？仆街死你知啦！